好嗱，咁咧就有同學咧就問2023年Unit 1第19條6月份嘅，咁咧我哋一齊睇一睇呢條題目嚇。咁呢條咧係一條嘅關於moment 嘅題目嚟嘅嚇。OK， 佢話咧下邊個圖咧就 show 咗一個起重機啦，跟住就吊起一個 load。好啦，跟住咧佢就話咧有一個 mass 咧就叫做 counterweight， 咁就駁住個起重機啦，跟住就喺個對面嗰度嘅。好啦，嗱咁咧其實跟住咧佢就話啦 ，the crane has an electric motor with an efficiency 47%。咁佢就話咧呢個摩打咧，即係呢個摩打佢冇 show 出嚟嘅。呢個摩打咧佢嗰個 efficiency 47%。咁即係話可能有剩翻嗰53%去咗邊度咧？咁有機會就去咗 thermal energy 去咗 heat 嗰度咯，得唔得？咁所以咧得47%咧就幫手升起個 load 嘅啫。好啦，嗱咁跟住咧就係 the crane lift a load of 4.4 times 10 to the power 4 Newton。好啦，跟住 the load move through a vertical distance of 15 meter in 70 seconds。咁咧嗱個 load 咧就升起咗15米，得唔得？喺70秒裏面升起咗15米。好啦，條題目就問你咧 determine the average power input of the electric motor。咁佢就問你咧，咦咁究竟個 input power of 個 electric motor 幾多啊？咁樣 OK 嗱。咁首先咧，我哋要計一計呢個 output power 先。咁 output power 點樣計咧？就係將個 output energy 係啦，呢個就 output energy 啦。好，除翻個 time，OK， 好啦，嗱點解呢個叫做 output energy 咧？原因就係因為咧 output energy 咧就係我最想要得到嘅 energy。因為我哋今次最想咧就係將個 load 升高啊嘛，係嘛 ？OK， 咁所以咧 output energy 咧就係個 load gain 咗嘅 potential energy 啦，所以咧就係 mgh。咁個 mg 咧就係個 load 啦，個 load 嗰個重量啦 ，OK 嚇，咁所以就係4.4乘10嘅4次方啦。跟住 h 就係個高度咧就升高咗15米。咁喺邊段時間發生啊？就係70秒呢段時間發生嘅。咁所以咧嗱 overall 嚟講咧個 output power 咧就會係將 output energy 啦除翻個 total time taken 就會9429 W 啦。好嗱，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個 output energy 除翻個 input power 啦。咁 input power 咧就係個摩打俾出嚟嘅 power 啦。咁就乘 100%，原來得47%嘅啫。OK， 咁所以咧今次嘅個摩打嘅 input power 咧就係20061 W 啦，咁樣咯。OK， 好啦，咁所以咧嗱 overall 嚟講咧呢一 part 咧所要你哋做嘅咧就係你要明白乜嘢叫做 output power 啦。係啦 ，output power 咧就係將個 output energy 除翻個 time， 而 output energy 咧就係我哋最想要得到嘅 energy。譬如今次咧，我哋最想係點啊？我哋最想咧就係個 load 升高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個 load 升高咗 gain 咗嘅 potential energy 咧，或者係 gain 咗嘅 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 咧，就係我哋嘅 output energy 啦。然之後除翻個 time 咧就係個 output power 啦。OK， 好嗱咁咧個 marking 都係咁樣寫嘅，佢咧就嗰個 work done 就係呢個啦。咁最收尾就轉咗個 gain in potential energy 啦。好啦，跟住咧個 output power 咧就將佢除翻70，咁就會係呢個啦。跟住咧，然之後咧將個 output power 除翻 input power，咁就係0.47咁樣樣。咁所以咧 input power 咧就會係呢個啦。OK， 好嗱，咁基本上我做嘅同 marking 都係一樣嘅咁樣啦嚇。OK， 好啦，跟住咧去到 boy 個 part 啦。嗱 boy 個 part 咧就係一啲問答題嚟嘅，文字題嚟嘅。佢就話咧the horizontal distance from the load to the tower can be changed。OK， 好。From the load to the tower，OK， 咁即係話呢個啦，呢個距離咧係可以變嘅喎，呢個距離可以變嘅喎 ，OK， 好啦 ，the horizontal distance from the counterweight can also be changed， 即係話咧呢個距離咧都可以變嘅 ，OK， 係啦，咁嗱你睇到呢個圖咧，可能最多都係8米咁上下啦 ，OK， 咁啊呢個就大家要留意下啦。咁成條 beam 咧，嗱呢個就係成條 beam 啦，成支棍啦 ，OK， 成支棍咧，咁佢有個長度嘅咧就係30米嘅，得唔得？好啦，嗱跟住咧佢就問一個問題啦。佢叫你解釋下咧 ，how the counterweight needs to move when the load is moved away from the tower。佢咧就問你咧個 counterweight 咧係點樣喐咧？咁when the load 即係話佢即係話咧，如果個 load 咧向 away from the tower， 即係話咧嗱呢個係 tower 嚇，即係佢話咧如果將個 load 咧就向 away from 佢，即係向右褪嘅時候咧。佢就問你啦，咁個 counterweight 要點樣褪咧？咁樣嚇 ，OK 嗱，咁其實咧你睇到呢個圖咧，基本上都褪到盡㗎啦。不過咧，其實如果係再有得褪嘅時候咧，咁如果呢個再褪後啲嘅話咧，咁呢個 counterweight 會點樣褪咧？嗱 ，by common sense 咧，如果呢個向後褪咧，呢個都應該向後褪嘅，係嘛 ？OK 係啦 ，OK 得唔得？係向佢自己嘅後邊去褪啦 ，OK 好啦。咁但係咧點解會咁樣樣咧？嗱，其實咧我哋答呢啲問題嘅時候咧係有個
有個叫框架嘅嚇，有個 template 可以幫手答嘅，就係咧嗱，當我答呢啲 moment 嘅問題嘅時候咧，如果佢要褪後，佢都要褪後。咁原因點解咧？因為佢哋個 moment 要 balance 啊嘛，即係話咧個 clockwise moment 咧一定要 balance 個 anti-clockwise moment 嘅。咁呢啲一定係有一分㗎啦，得唔得？所以你答嘅時候咧，第一分一定係佢哋個 moment 要 balance。所以咧 anti-clockwise moment 同 clockwise moment 咧一定要 balance 嘅。咁你記住有個 total 呢個字喎，得唔得 ？OK。咁所以第一分咧就係 total clockwise moment 同 total 嘅 anti-clockwise moment 咧要 balance 嘅。當然你都可以答咧就係個 net moment 要等於0啦，咁樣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會攞到1分嘅。好啦，跟住咧第2分咧你就要答到咧就係、喂咁嗰啲 moment 點樣嚟㗎？咁樣樣，譬如 counter-clockwise moment 咧 譬如anti-clockwise moment 咧就嚟自個 counter raise 嘅，因為點解咧？個 counter raise 個力係向下 ，OK？ 好啦，但係個 moment arm 咧就係呢個，咁所以咧就 provide 到咧一個 anti-clockwise moment 啦 ，OK？ 咁所以咧 anti-clockwise moment 咧係 due to 個 counter raise 嘅。好啦，然之後咧個 clockwise moment 咧係 due to 邊個啊？好啦，我當呢個係 period。好啦，咁呢個你留意咧就係個 beam 咧佢本身有個重量嘅喎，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本身咧個 beam 嘅重量啦，即係呢支棍啊，成支棍有個重量咧就係向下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嗱個 clockwise moment 咧就嚟自 beam 嘅重量乘翻佢個 moment arm，咁所以就 provide 到第一個 clockwise moment， 得唔得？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load 咧有個重量啊嘛 ，OK， 咁所以咧都乘翻佢個 moment arm， 都係 provide 到 clockwise moment 嘅。咁所以咧嗱，咁所以喺呢度咧就係我哋答嘅時候咧就係、好啦，個 clockwise moment 咧就係嚟自個 beam 同埋 load 嘅，得唔得？咁所以我哋就係 due to sum of moment due to beam 同埋個 load 咯，因為咧個 beam 個重量係啦，乘翻個 moment arm， 佢 provide 到 clockwise moment。個 load 乘翻個 moment arm 又 provide 到 clockwise moment，OK？ 好啦，咁喺呢度嘅時候咧，跟住就問喂點解個 beam 個有重量嘅咧，同埋個重量喺邊度啊？咁所有嘢都有重量㗎啦，係咪？不過咧，我哋睇個 beam 嘅重量咧，就睇翻佢嗰個重心喺邊度啦 ，centre of gravity。centre of gravity。咁所以咧嗱，譬如呢條成條 beam 咧係30米嘅，咁佢個 centre of gravity 咧就會喺中間呢度啦，即係條 beam 嘅中間呢度。咁喺呢個位咧就係話。好似個 beam 個 weight 咧就集中晒喺呢度咁樣加落去咯 ，OK？ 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個 centre of gravity 啦。好啦，咁咧順便同大家溫一溫啦，咩叫 centre of gravity 咧？就係 OK，the weight of the object seems to act 係啦嗱，咁啊有個字咧就係大家要知道咩叫 the weight of object seems to act 咧，就即係話嗱，其實成支棍都有重量嘅，不過咧。因為咧本身咧佢有個重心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如果我篤住嗰點嘅時候咧，支棍就唔會有一個 net force 就托住支棍啦。咁所以咧就係、其實咧就好似咧嗰個 weight 咧就好似喺呢點嗰度出現咁樣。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個 centre of gravity 啦，係啦，就好似支棍個 mass 咧集中咗喺呢一點嗰度咁樣咯。OK， 好啦，嗱咁跟住咧就係第3個 point 咯喎。第3個 point 咧就係如果佢向後褪啦。如果個 load 向後褪係嘛？係啦。如果個 load 向後褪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嗱，如果個 load 向後褪嘅時候咧，咁變咗發生咩事啊？係啦，個 load 同埋個 period 之間嘅距離咧就會增加咗啦，係嘛 ？OK， 係啦。咁譬如話本身係22米嘅，咁可能咧就會增加到應該冇啦。OK， 即係假設佢如果再增加嘅時候啦，起碼呢個距離會增加咗啦，係嘛？好啦，如果呢個距離增加咗嘅話咧，就變咗個 clockwise moment 都會增加咗啦。係嘛 ？OK， 咁所以咧第2個就係話咧，第3個就話咧 ，increase the distance of the load will increase the clockwise moment。OK， 咁呢個 CW 咧就係 clockwise 嘅意思啦。好，咁 clockwise moment 增加嘅話咧，咁個 anti-clockwise moment 都會增加喎。咁所以結果係點啊？呢個 counter rate 咧都要向後褪啦，得唔得？向後褪啦。OK， 係啦。咁向後褪嘅時候咧，就令到呢個距離都增加咗啦，咁樣咯，得唔得？好嗱，咁咧佢嗰啲數字咧 suppose 係俾下一 part 去做嘅，因為佢下一 part 咧已經係假設佢已經扯到最盡啦，咁樣嚇 ，OK， 好嗱，咁咧跟住咧我哋就咁，所以 anyway 都好啦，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成個有個框架去答嘅。第一個咧就係、你要答到咧就係 total clockwise moment 係等於 total anti-clockwise moment 啦。咁 anti-clockwise moment 係 provided by 邊一樣嘢啦 ？clockwise moment 係 provided by 邊一樣嘢啦？咁如果個距離增加咗嘅話咧，個 clockwise moment 咧就會增加啦。OK， 咁所以咧個 counter rate 同個 period 嘅 distance 都要增加啦。In order to make the net moment become zero again。
得唔得 ？OK， 好，咁啊呢個就係4分題啊。好啦，嗱跟住咧就到最尾嗰 part 啦 B2 啦。嗱今次咧就真係要你計數啦。佢話咧個 beam 咧係啦係 uniform 嘅，咁即係嗱呢句説話好緊要喎，因為咧如果係唔係 uniform 嘅話咧，咁個重心咧就會移咗位嘅啦，就唔喺中間嘅啦嚇。OK， 好啦，咁咧個 weight 咧就會係呢個啦。OK， 咁所以咧嗱我今次畫嘅時候咧就會啱啱好咧個 beam 咧個支棍嘅 weight 咧就喺呢個位，就啱啱好咧兩邊都係15米嘅，兩邊都係15米嘅。得唔得？好啦，跟住咧個 counter weight 咧就會有個 weight 係1.1乘翻10嘅5次方，咁就係呢個啦。好啦，跟住咧個 load 咧都有個 weight 咧就係4.4乘10嘅4次方嘅。好啦，嗱跟住咧佢就問啦，佢就問你咧嗰個 load 咧deduce whether the load can be moved to the end of the beam without the crane toppling， 即係話咧問你個 load 咧可唔可以扯到去最後咧？咁但係支棍都唔冧嘅咧，咁我哋就要計一計啦。我哋計啲咩咧？就係呢個 clockwise moment 同 anti-clockwise moment 係咪真係仲可以 balance 咧？如果個 load 咧係扯到去最右邊嘅話，嗱最右邊咧喺個圖上面睇咧就係佢同個支點咧 pivot 咧相差係22米嘅。OK， 嗱咁我自己嘅計法係咁樣嘅 ，anti-clockwise moment 咧就係將個 counter weight 嘅重量啦乘翻個8，到今日呢個乘翻呢個，咁就 provide 到 anti-clockwise moment 啦。好啦，咁呢個已經係最盡嘅咯，即係 anti-clockwise moment 嘅 maximum value 嚟嘅咯，得唔得？好啦，而嗰個 clockwise moment 嘅 maximum value 係幾多咧？咁我哋又去計一計啦。呢個就係 due to 個 beam 嘅，呢個咧就係 due to 個 load 嘅咁樣樣。OK， 咁就計咗呢個出嚟。咦，咁你發現一樣嘢喎，就係話咧，我將個 counter weight 係拉到去8米嘅位置咧，都係最多可以 provide 到咧呢一個 moment 啫，都係 provide 到呢個 anti-clockwise moment 啫。咁但係咧，如果你將個 load 咧拉到去呢個位咧係最盡嘅話咧，佢個 beam 嘅 moment 加埋個 load 嘅 moment 咧夾埋咧係呢個喎。咁你發現咗咧就係 anti-clockwise moment 咧唔足以 balance 個 clockwise moment， 得唔得 ？OK， 係啦。咁所以咧變咗就係、或者你調翻轉講咧就係 clockwise moment 咧係 by the beam 同埋個 load 咧係 greater than anti-clockwise moment 喎。咁所以最收尾咧個 crane 就會 topple 咗啦，得唔得 ？OK， 嗱，所以咧嗱整體嚟講咧佢出題嘅方法咧就係首先佢會問下你個 energy 先啦嚇，即係熱下身先啦。咁跟住咧就問下你咧佢個嗰個原理係點樣啦嚇 ，moment 嘅原理係點樣啦，跟住你就要跟翻個 template 去寫翻出嚟啦。好啦，咁寫嘢嗰方面其實都係基本上就大家跟翻個 template 做就得噶啦，即係moment 要 balance 啦，咁邊個 provide anti-clockwise， 邊個 provide clockwise 咁樣樣。咁如果呢個變咗嘅話，另一個會點樣樣咧？咁呢個你就要去諗翻出嚟啦。好啦，咁最收尾咧就叫你計數啦。OK，得唔得？